好咁我哋首先咧就同大家去分享翻我哋嘅大市嘅呢個睇法。第一個咧，我哋通過 Powerticker 裏面嘅呢個畫線圖功能工具啦，嚟到去拆解。我哋依家用嘅係咩咧？依家用嘅係60分鐘時間裏面咧係睇嘅60分鐘，亦即係1小時線啦。OK，如果轉翻嚟睇咧，首先我哋係需要用到我哋嘅均線，即係平衡線。呢個平衡線功能咧，本質嚟講咧，佢可以幫我哋去梳理一個節奏，即係通過畫出佢高低點。咁當畫出嚟之後咧，你就可以發現啦，我哋嘅呢個指數咧，其實係沿咗個上行嘅呢個通道啦，趨勢啦嚟到波動嘅。畫出嚟之後，你睇呢個位置有低點。呢啲位置都有我哋嘅低點、低點、低點、高點、高點、高點。呢啲低高點咧，其實就可以幫我哋去比如話啦，通過畫出呢啲低高點，呢個位置呢個位置，係咪？呢啲高低點本質嚟講，佢會形成咩啊？形成一定嘅一個支撐踩一定嘅支撐比如話呢個位置嘅高點，呢個位置嘅低點。呢啲上方壓力啦，下方嘅支撐啦，都可以令到我哋可以比較清晰咁去體驗通過畫線功能俾到嘅呢個貼士。呢個貼士佢係我哋可以睇到係咩咧？就係佢打到呢個位置反彈嚟到我哋中線呢附近咧，又再回落。咁我哋接下嚟咧嚟到呢個第二次呢個位置嘅時候咧，我哋其實可以發現嘅，佢一定會點？再次咁上行，再次咁運動，形成大嘅呢個 W 嘅結構，係咪？所以我哋嘅恒指，我哋嘅指數咧，其實本質嚟講咧，佢就會有一定嘅呢個咩啊？呢個二次反彈。咁呢個二次反彈咧，其實本質嚟講，呢個二次反彈本質嚟講咧，可以幫到我哋點結構性嚟到推動指數再衝向26,800點或者26,900點嘅時候咧，個動能是否會喺呢個位置咧增強？咁如果佢增強嘅話，咁我哋下一步嘅方向咧，自然可以推斷出指數會向上走，所以成個結構咧就會醞釀成咁樣一個波動大浪結構。後市咧依然有機會咧再度向上。另外一個我哋要分享嘅係咩咧？第一個，既然我哋知道個指數有可能點繼續向上衝，但係咧亦都需要睇到咩啊？睇到事實上佢仲有一定嘅一個困難之處，而呢個困難之處咧就係我哋前面嘅呢個位置。指數第一次打到呢個位置落嚟，第二次打到呢個位置都落嚟，但係我哋仲可以發現一個細節性嘅內容，就係佢第二次落嘅呢個低點同第一次落嘅呢個低點，第一次落嘅低點個長度係咁大，但第二次落嘅低點咧就長度係少好多。咁代表咩啊？代表佢受到阻力遇到嘅呢個點抗壓嘅呢個能力咧更加強。所以延續呢波反彈嘅話，預計咧會嚟到呢個位置，咁如果佢突破再穿呢個位置咧，係有可能點再上一層，再上一層。因此我哋可以見到嘅係咩咧？就係指數喺我哋呢個位置裏面咧，回踩嘅時候個結構依然好清醒，好清晰咁好清晰咁好指示我哋個指數咧係有機會突破呢個位置嘅阻力之後咧，再向上衝擊，再向上衝擊。所以咧後市我哋面對指數嘅睇法嘅時候咧，依然可以話俾大家知，我哋目前嘅指數咧依然有機會向上走。
咁喺指標方面俾到嘅指引亦都好清晰。咁我哋可以打開導影力量啦，同埋短中共振啦，同埋日流區間呢3個指標。好啦，見到呢個指標，我哋可以發現佢嘅日線咧係轉咗綠色嘅一個帶嘅，轉咗綠色嘅帶。咁轉咗每次轉綠色嘅帶，其實有咩定義咧？佢又話會，如果佢嘅帶發晒向上嘅話，咁我哋嘅指數咧就向上走。所以我哋後面咧，我哋見到呢個位置，如果點啊？綠色嘅飄帶係發晒向上嘅，發晒向上嘅。咁我哋對應嘅我哋呢個指數咧依然會點啊？向上衝擊，向上衝擊。好，咁如果喺呢個位置裏面咧，我哋見到佢點啊？個飄帶如果係呢個位置點啊？發晒向上衝之後收縮，收縮，咁佢就會形成咩咧？死叉效應。死叉效應，咁死叉效應會點啊？會帶嚟下行嘅呢個波動，下行波動。咁我哋就係呢個位置啦。所以如果我哋見到我哋綠色嘅呢個飄帶放大嘅話，綠色嘅飄帶放大嘅話代表咩？代表上行嘅動能會加速。如果綠色嘅飄帶減弱嘅話，甚至轉入咗紅色嘅話，咁啊代表咩咧？代表我哋行情咧就會向下走。咁目前我哋嘅指數喺呢個位置可以好清晰咁睇到啦，佢係屬於一個多頭嘅呢個發散，發散，所以咧我哋唔需要擔憂。第二個我哋觀察下方呢個位置，睇到呢個下方位置，咁我哋要睇係咩咧？就係呢個係紅色嘅區間定係綠色嘅區間？如果呢個位置係綠色嘅區間嘅話，咁我哋自然點啊？可以攞住佢。如果我見到係紅色嘅區間咧，就代表佢嘅下跌。所以咧，我哋呢裏面咧都可以觀察佢係綠色定係紅色。如果係綠色嘅話，咁我哋就要小心。如果係綠色嘅話，我哋就要小心。咁如果係紅色嘅話，咁我哋當然可以嗰啲我哋揸住佢。所以關鍵就需要睇佢係紅色定係綠色。如果佢係綠色區間就比較健康，如果佢係紅色區間咧就比較危險。咁除咗睇呢個之外咧，我仲需要睇佢咩？睇呢個睇呢個綠色嘅飄帶紫色嘅呢啲巴，呢啲紫色嘅巴其實本質嚟講有助於分析，如果佢係呢個綠色嘅區，係咪？咁綠色嘅區裏面咧，如果紫色嘅巴係發散向上，就係增大嘅，咁代表咩咧？代表佢係強勢嘅。如果佢係收縮嘅話，就代表咩？調整回落。咁對應嘅我哋都需要減倉，但係呢啲紫色嘅巴如果唔縮細，縮到咩咧？縮到冇，甚至跌穿我哋呢啲紅線同藍線咧。如果呢條線咧佢唔跌穿我哋綠色嘅呢個點啊？綠色嘅呢個區，咁我哋起碼嚟講係唔會有問題嘅。但係驚咩？佢呢兩條線跌穿咗我哋綠色嘅區嘅時候咧，甚至令到呢個位置轉紅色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小心。就比如話呢度，如果佢咁樣，好啦，再同大家講講，我哋呢個我哋呢度有藍色嘅巴嘅，藍色巴出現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睇到佢係發散啊嘛，發散佢會增強，增強。如果我哋見到呢個位置有一個綠色嘅區咧，並且藍色嘅巴增強咧，咁代表咩？大升嘅信號，大升嘅信號。咁如果我哋見到佢呢個綠色嘅呢啲巴呢個區仲喺度，但係呢藍色嘅巴就減弱，咁代表咩？佢回落，回落。咁如果我哋見到佢轉晒紅區嘅話，就咪好危險啦。所以本質嚟講咧，我哋係需要觀察佢嘅呢啲動能嘅方向喺邊度，動能嘅方向喺邊度，所以咧嚟到驗證佢嘅一個狀態係點樣。咁目前嚟講，我哋睇到呢個綠色嘅呢個動力力量咧，下方呢個係咩咧？綠色嘅區咧，所以係比較安全，冇太大嘅問題。點擊關注獲取更多熱點資訊。